歡迎大家繼續留低同我哋有個分享嘅時段。嗱，咁今日呢一個嘅題目咧，其實有3個關鍵詞嘅，係啦。咁呢個題目咧，我哋就定咗係呢個聽風刀，如用心棒，跟住咧就問誰更目中無人。咁3個關鍵詞咧，就當然就係聽風刀啦、用心棒啦同埋目中無人嘅。咁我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係叫何故啦，咁我係一個作家嚟嘅。咁咧亦都唔止作家咁簡單，因為都做埋其他嘅工作，包括影評人咁樣。咁我咧就咁多年嚟咧都出咗好多小説㗎啦。咁有寫孔子啦，甚至乎其實有寫三國添嘅。咁近年就專心寫呢個飲食文學，同埋都定期喺一啲嘅唔同嘅地方嗰度搞一啲活動啊，好似餐廳包場啊，甚至乎一啲嘅舞台劇演出。而喺幾年前，我出咗一本咧，就介紹香港導演嘅書，就叫做《逃不盡的風流人物》。咁咧，今日我哋講呢一個題目之前咧，我就想花少時間咧做，你可以當係有導讀，又或者當係電影裏面嘅彩蛋。因為點解咧？即係我好多謝銀都機構同埋呢個主辦單位請我過嚟去做呢一個分享會咧。因為我對唐代係都花咗啲時間去研究嘅，同埋咧，因為近期近呢幾年我都係主力去研究呢個飲食嘅嘢咧，所以中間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係有一啲同唐朝嘅飲食有關嘅嘢。咁其實我原本想再講 detail 啲，但係我哋今日呢個45分鐘嘅時間咧，我得30分鐘去做分享嘅，15分鐘大家做 Q&A 嘅。OK， 咁咧第一個咧要介紹謝苗。我諗咧睇電影年資較為長啲嘅觀眾咧，應該都對佢有啲認識嘅。點好似成日都眨下，你好驚。咁咧佢我特登用呢一張圖嘅原因就係咧，我睇即係我係用愛奇藝嗰個 account 去睇嘅，所以實電視機去睇。點解個細路女咁似謝苗嘅？係咪佢個女嚟嘅？點解咧？因為阿謝苗其實佢係童星出身嘅，佢曾經喺內地係被譽為李連杰嘅接班人。點解咧？因為佢曾經參演咗好多部嘅港產片，亦都唔算好多部啦，即係都係一啲代表性啲嘅。佢細個樣係咁樣，其實我覺得真係有少少似，真係嗰個女仔係咯。咁呢一張劇照咧，就係佢同李連杰合作嘅呢個《給爸爸的信》嗰陣時嗰個造型嚟嘅。但係咧，我諗在座應該對佢更熟悉嘅參演嘅一套電影咧，就係《賭神》第2集。大家 call 翻啲 memory 先，《賭神2》裏邊係有個細路仔嘅，做阿邱淑貞個細佬嘅。嗱，咁佢呢一張解像度唔係咁好啦，冇計啦。但係咧，真係嘅，嗱，呢一張就 close up 佢啦，真係佢要保護家姐咁樣。我唔知點解第一個 shot 覺得，咦，點解做張小瑜嘅嗰位女演員有啲真係似阿謝苗嘅特登嘅咧 ？Anyway， 咁佢除咗係同阿李連杰做過一套叫《給爸爸的信》之外咧，佢仲做過《洪熙官》，真係佢係做李連杰個仔啊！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上網揾翻一啲幾年前嗰啲綜藝節目咧，佢同阿李連杰係兩個好似父子重逢咁樣做咗啲效果嘅。咁啦，今日呢一個題目嘅聽風刀，我想問有冇朋友係在座嘅朋友係睇過第1集嘅《目中無人》？嗱，如果你睇過咧，就會明點解嘅。因為咧第1集裏邊咧，佢嗰個我唔知嗰位同佢合作嗰位女仔應該算係佢師妹啊，或者佢以前打仗嗰陣時嘅部下。佢用3句形容詞形容佢。第1句咧反而唔係聽風刀，佢話佢有一雙錯骨手，即係啲分筋錯骨嗰啲，所以佢打到啲人得晒搞嘅。因為佢而家係要做嗰個職位咧，佢係要將捉咗啲人之後咧，跟住就佢又唔想殺佢喎，但係帶佢成個 body 去攞獎金喎，所以就將佢打斷晒手筋腳筋。Anyway， 第2句先係一把聽風刀，跟住咧第3句係咩咧？就係一招劉蘭斬。咁如果睇翻歷史，你知道咧，即係劉蘭斬，即係代表佢愛國嗰啲啦。所以其實咧，佢呢個係第1集嗰陣時嗰張劇照嚟嘅，就係好型咁樣。所以就聽風刀係咩意思咧？即係嗰個刀咧削得好薄，
OK， 即係佢每一次揮刀嗰下咧，係好似有啲風聲咁樣嘅，所以叫聽風刀咁樣。OK，咁咧佢原本咧就係即係軍人啦。咁嗱喺第一集嗰陣時，佢呢一個叫成月嘅呢一個嘅角色咧，都未有呢一個都尉呢一個身份俾佢。佢淨係佢講話佢係隸屬呢一個嘅東山狼突營。咁呢一個咧係虛構嘅。但係第一集裏面有一幕係好重要嘅，就係佢係去見一個郭將軍。咁我哋跟住佢個師妹或者佢嗰個下屬講咧，佢係參與過呢一個喺安史之亂裏面最恐怖嘅一場大戰，就係呢一個嘅溧陽之圍或者溧陽之戰咁樣啦。即係嗱諗下啦，阿盲佬佢淨對住假設嗰係郭子儀，或者就算唔係郭子儀個仔啊 OK 就話佢仲係講老子喎，記住，即係睇翻第一集裏面好型喎佢老子就係呢一個嘅東山狼突營成月，我喺呢一個嘅邊度同你有過一面之緣咁樣。即係其實睇第一集嗰陣時覺得哇呢條友原來咁勁㗎喎，講真係唔係一般盲佬嚟㗎講真。咁另外啦，其實如果佢去到第二集，佢哋不斷講都尉係咩意思咧？原來都尉都去到五品官嘅，即係唔係隨便啲靚。如果用九品嚟去講咁，佢中間啦。但係即係如果去到宋朝嗰陣時咧，更加去到四品添。咁你見到佢好似而家好似生活得好拮據啊，好差咁樣啊。如果你喺五品官的話，你喺唐朝係好有錢嘅。因為點解咧？唐朝咧，佢唔係淨係俾米你嘅。因為嗱，記住啊，古代咧，尤其是係再去到即係由漢朝打到落去隋朝嗰陣時咧，其實即係最緊要咧，有時你啲地方我俾錢你都冇用㗎嘛，最緊要有糧食。我哋呢度唔緊要，係啦。咁其實我就講啲題外話。喺第一集嗰陣時咧，佢個師妹係將佢捉咗嗰啲嘅通緝犯之後咧，嗰啲嘅打賞咧，話幫佢換咗飛錢。咁網上有人就話：喂，冇可能㗎噃！你安史之亂之後嗰陣時，飛錢都仲未流行㗎喎，要去到呢一個嘅唐憲宗年代先有㗎喎。但係所以今集咧，佢刻意平反嘅。留意下一點咧，佢哋去咗個地方咧係可以存錢嘅。呢個真係有嘅，呢種叫做貴坊，一個貴嗰個貴，坊就好似即係土字邊一個坊，即係嗰啲就真係喺安史之亂之後係有呢啲咁樣嘅地方。你冇理由真係拎住幾兩金幾兩銀周嚟出街㗎嘛，講真。咁所以變咗貴坊就真係寫翻張嗰啲咧就可以就有個證據咁樣。OK， 講翻啦，如果你喺唐朝都尉，我假設你係正五品啦，咁咧你個收入咧唔係淨係得米嘅，仲有錢，仲有田，仲有僆跟你嘅講真。但係我今日就唔好講咁複雜啦，講翻先。以前咧，如果你有一個官階咧，咁你真係可以即刻即係政府係俾米你。但係嗰啲米咧，其實就如果去到唐朝嗰陣時咧，都仲係啲粗米嚟嘅啫，講真。但係你估如果一個五品官嗰陣時，佢一年嗱，因為唐朝係用一年俾一次嘅，唔似隋朝。隋朝係春秋二祭。咁呢個咧就唔好講啦。正五品你一年可以有200石嘅米。如果你係從五品可以去到160石，咁即係如果用翻一啲因為而家好多個説法嘅，即係好多人咧佢認識一石，即係用一個石做單位嘅咧，可能係因為透過日本嘅戰國史，因為日本嗰啲大名啊或者嗰啲嘅武士咧，佢哋都係用幾多石嚟去證明佢哋有幾大嘅影響力。咁其實呢個冇錯係跟中國嘅，因為唐朝好多日本遣唐使過嚟啊嘛，帶咗用石呢一個單位同埋出糧係用呢一個嘅米為主嘅。咁有普遍大家都認同咧，就係一石大約係等於而家100公斤。你幻想下係幾大量講真，所以點解真係需要有啲僆去幫佢去整嘅？所以絕對唔好似佢而家咁坎坷嘅。但係當然佢一直唔敢或者唔可以返長安咧，第一集係有解釋到嘅。咁咧，如果你除咗係嗰啲有
食物之外咧，你仲有好多錢嘅。即係咧，你因為仲要養埋人噶嘛，仲要同埋養埋馬噶嘛。講真，題外話咧，佢今次呢一隻馬咧出得場太遲。如果大家有睇第一集咧，隻馬好型，隻馬仲係食肉添。點解咧？因為喺呢一個嘅輝陽之戰裏邊，係一個人吃人嘅一場大戰。因為安祿山佢哋攻到去呢個輝陽呢個城，佢哋已經冇嘢食㗎啦，所以係要食人㗎。仲要係首將呢一個張巡親自拎個妾侍出嚟殺咗，大家食咗佢啦咁樣。所以佢隻馬都係食肉嘅。咁變咗其實哇，如果阿都尉佢唔係佢翻咗長安繼續做翻官，其實佢唔使咁坎坷嘅喎，真。咁係啦，哇幾犀利！呢啲叫防國嘅人咧，其實點解叫防國咧？即係嗱，五品以上就係防國啦。頭先我解釋咗啦，哇！你係真係你每年有咁多米，有咁多嘢，你真係要人幫你睇住噶嘛，同埋你要出去打仗噶嘛。咁你個大後院，你係真係有啲，即係你自己嗰啲人先至可以保住你自己嗰啲嘅家產啊，或者其他嗰啲糧食啊，或者甚至乎其他嗰啲嘢。咁所以呢啲稱為祿吏 ，OK？ 嗱，咁而家講翻捉刀人啦，其實咧，大家覺得捉刀人呢個名好似好奇怪。如果我同你講，你聽過槍手或者話你代人做嘢叫替槍，咁咪同捉刀差唔多咯。即係如果喺古代裏邊嚟講，其實捉刀人最初並唔係淨係話做呢一個嘅賞金獵人嘅，即係總之有啲嘢我唔想做，我揾你去做。咁其實你都等於係我個捉刀人㗎啦，已經。只不過佢喺唐朝或者再早啲，應該喺隋朝開始，呢一個大理寺，即係嗰個負責，即係等於你當而家嘅呢一個法律嘅機構啦。佢又定咗，即係話有啲逃犯或者啲通緝犯，咁佢就唔想用佢個建制裏邊嗰啲人嚟去捉，就揾你哋去捉啦。咁咧，你代我去捉啦，所以咧就叫捉刀人。其實你等於咧唔係淨係去捉人㗎，你可以叫佢做一啲你唔想做嘅嘢都得。所以其實喺呢一個系列咧，佢哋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上去愛奇藝睇下咧，佢開咗一個叫捉刀人嘅外傳㗎啦，已經。佢哋係希望想做一個叫捉刀人嘅 universe 咁樣嘅。咁頭先我講咗啦，佢哋參與過呢一場嘅即係好恐怖嘅食人嗰場戰爭咁樣啦。因為咧安史之亂咧就係喺由公元嘅755年去到呢一個嘅763年，歷時7年嘅。咁呢一個如果大家對歷史有少少認識咧，就係由唐玄宗嗰度開始搞歷時咗3任嘅皇帝，令到呢一個唐朝由盛至衰嘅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嚟嘅。咁由安祿山同埋史思明啦。就其實呢一個咧，最初佢都係唐玄宗好寵愛嘅一啲嘅邊防嘅嗰啲嘅大佬嚟嘅，呢啲全部唔係漢人嚟嘅，咁係啲外族嚟嘅。OK， 咁佢哋就後尾覺得同呢個姓楊嘅，即係楊貴妃嗰邊嗰啲外戚唔妥啊，傾唔到偈啦，所以就要打到入去呢一個首都啊。即係其實當然姓楊嗰班就爭唔落嘅 anyway 啦。個重點係頭先我所講啦，即係去到756年咧，嗱，其實佢點解個故事會發生喺幽州咧？幽州其實等於而家北京再北啲嘅地方，甚至可能包括咗成個河北嘅大地方嚟嘅。咁嗰陣時其實最主要最繁榮應該係長安啦，咁即係等於而家西安啦，再加埋洛陽啦，嗰啲地方全部已經落入晒呢一個叫燕啊。佢哋嗰陣時安祿山佢哋叛變嗰時，佢成立咗個國家叫大燕咁樣 OK。咁其實燕咧，亦都係代表北京，因為燕京係啊嘛。咁當然更加用咗燕京呢一個就係明朝朱棣啦，佢係燕王啊嘛。咁所以變咗你幻想嗰陣時，真係幾乎成個北部都係俾呢一個嘅安祿山嗰班人去打咗，直至佢打唔冧呢一個嘅輝陽。輝陽呢個地方其實近呢一個嘅長江啦，已經就係嗰度搞咗佢10幾個月，咁就真係燕軍雖然係慘勝，最恐怖咧，聽啲數據話咧，剩低成個城得返400
個活人嘅啫，因為佢後尾去到後半段要食人添㗎啦已經，但係佢又成功令到燕軍就落唔到南邊。OK， 咁呢一個就係變成咗，即係呢個都背景啦，就變成咗阿成月點解佢咁孤獨，點解佢唔返長安其中一個原因啦。咁而中另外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大家睇到阿張小瑜咧，明明應該係食湯麵㗎嘛，有一幕佢係講湯餅㗎嘛。係啊，嗱呢一個其實我一睇，咦，哇！呢一個今次佢個資料搜集應該係有啲，終於係符合翻唐朝嗰啲歷史啦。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喺宋朝之前啊，就算你食湯麵啊，都唔係叫湯麵嘅，所有嘢都叫做餅嘅，因為喺用麵粉做出嚟嘅嘢咧，佢哋都稱之為餅。咁而埋湯餅呢樣嘢咧，其實最早咧炒翻歷史咧，係由北魏嗰陣時係由啲北方遊牧民族嗰度所創嘅。咁佢就未必一定係要做到一條好長嘅麵條，佢可能就係將啲麵粉搓爛晒抌落個湯裏邊，咁嗰啲都叫湯餅。咁喺宋朝嗰陣時咧，咁啊黃朝英就呢個都係一個食家嚟嘅。咁咧就整咗一本咧叫《雙素雜記》裏邊咧，佢專係有一個 chapter 去講湯餅，佢就講到好清楚啊。總之咧係用麵粉即係做出嚟嘅食得嘅東西咧，全部都稱之為餅。咁所以咧用火燒嘅餅咧就係燒餅，而呢一個咧大部分都係糊餅，即係後尾最後唱嗰首歌裏邊有一句歌詞就係講糊餅啊嘛。咁跟住啦，用水藥嘅咧就係湯餅，跟住啦揾蒸籠嘅嗰啲就係用蒸餅。但係多數咧，即係我哋後尾咧就如果用放咗落湯之後，我都慣咗叫湯麵啦。呢個多數都係由宋朝之後先講嘅。OK 啦，咁呢啲小知識講完啦。OK， 直接入翻今日個題目先。咁呢一套戲個題目叫《目中無人》啦。嗱，我覺得咧魏君子即係呢套戲嗰個嘅總製片人，佢係一個好熟悉香港電影嘅一個佢最初認識佢嗰時係一個影評人嚟嘅啫。咁慢慢開始籌備咗好多香港同內地合拍嘅電影啦。我覺得佢係好活用咗以前我哋嘅港產片嗰啲食字嗰啲嘅幽默，甚至乎嗰種即係咧話你覺得呢個名好勁喎，目中無人咁樣。咁但係又啱嘅喎，咁個主角係盲嘅嘛。咁盲咁佢真係睇唔到嘢，所以目中無人咯。但係我哋會覺得目中無人可能係一個貶義詞，但係喺呢一套戲當中咧，其實佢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讚賞佢。咁另外其中一句又係第一集嗰陣時嗰個宣傳就係用十步殺一人，千里不留行啦。咁呢句如果大家熟悉嘅係李白嘅一首詩嚟㗎嘛，即係呢一個合拍行。但係最重要緊接住呢兩句嘅咧，就係事了拂衣去，深藏身與名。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呢班咧係行俠仗義嘅。嗱，千里不留行咩意思咧？如果真正嘅解讀，我問咗一啲熟，即係以前問過一啲熟中文嗰啲咧，就唔係話佢唔留低，反而就係冇人可以阻止佢，所以即係就算千里咁遠有啲唔公義嘅嘢，我都要過去伸張正義，冇人可以阻到我啦。仲要加埋頭先嗰兩句咧，佢哋唔求名嘅，唔求回報嘅。咁呢個真係又好似阿成月喺套戲裏邊做嘅嗰啲嘢咁樣喎。即係如果佢話俾錢咯，係咯，你要報仇冇人睇，我有個價咁樣，即係好似黑社會裏邊嗰班人。anyway， 咁但係佢呢個真係合義，即係佢行俠仲要係為咗公義嘅。咁但係第一個問題應該大家問，喂，都係盲嘅，點解我唔會用座頭市，調翻轉用呢個用心棒嚟去比喻咧？咁要解釋下座頭市，大家應該都聽過呢一個係日本一個好出名嘅電影啦。佢拍到已經有女版添嘅，即係佢當年拍完，跟住阿北野武又拍咗一次咧，嗰個就搞笑片嚟嘅，最後變咗歌舞嘅。但係跟住咧，阿綾瀨遙嗰個女版咁樣，咁座頭市，咁其實點解明明佢係盲嘅，個名係叫座頭市咧？因為日本古代咧，座頭就係指盲人，佢哋
因為盲咗啦嘛，所以佢哋可以從事嘅咧，主要都係彈音樂啊、按摩或者針灸。咁其實咁盲佬就算咯，點解有個座仲要座頭咧？講真，就係源於喺平安時代呢一個明仁天皇嘅王子咧，阿仁康親王咧係盲嘅。即係當然佢最初唔係盲嘅，佢最初都係眼疾，跟慢慢變咗盲啦，跟住就隱居。跟住咧，佢召集咗一班嘅盲人同佢一齊去彈琵琶啊、研究音樂啊。咁佢就形成咗一個組織，仲要係官方嘅組織，叫當助道。咁後尾咧，即係呢一班陪佢一齊玩咗好多年嘅嗰啲盲人咧，咁啊親王死咗點算啊？竟然可以留低做官。當然唔會去到啲咁高嗰啲官啦，總之就係有得俾佢食，有得俾佢可以留低啦。咁後尾咧，當助道咧就變成咗一個，因為有皇家即係天皇下面保護同埋認受之後咧，佢有唔同嘅位置嘅，所以座頭咧係其中一個較為低啲，但係都可以有代表性嘅一個。但係去到幕府之後咧，咁呢個組織就冇咗㗎啦已經，所以座頭呢一個咧就變成咗係代表盲人。而點解叫座頭市咧？因為嗰個角色佢個名係叫阿市嘅。OK， 但係其實今集咧，你問我覺得更加似一套日本電影或者漫畫係帶子雄狼。喂，去到中後段佢真係臭女工嚟嘅喎，真係呢啲，跟住仲要做埋師傅教佢點樣去，即係揾支毛筆嚟去偷襲人哋。即係你問我咧，佢真係我覺得啊，即係佢唔止淨係盲，即係佢唔止淨係呢個座頭市咁簡單。我覺得佢呢一集好巧妙咁樣用咗呢一個真係一個盲人，仲要帶住個女，中間咧仲要教佢武功之餘咧，要教佢寬恕，等佢唔好亂咁殺人咁樣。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你問我咧，佢嗰個創意係多咗一重添㗎啦已經。跟住啦，咁我先講翻用心棒。嗱，用心棒咧，其實大家唔知睇三個漢字咧，你全部都知。但其實你加埋之後，你覺得係咩意思咧？講真，即係嗰支棒，你要好用心咁樣去，定係點樣咧？其實唔係。用心棒喺台灣嘅譯名係叫做大鏢客，其實即係代表保鏢。其實咧如果大家熟悉日文咧，有幾個漢字咧都係同個棒係有關係，但係都唔係代表個碌棍，係代表人。即係除咗用心棒之外，仲有呢一個相棒啦，一套好出名嘅日劇啦，去到第20季啦，係咪？24添啦。跟住另外泥棒啦，嗱，相棒代表係一個拍檔咁解，泥棒代表賊咁樣。咁點解你話佢哋會同支棍有關係咧？咁可能佢哋古代真係啲人中意拎住支棍去做嘢啦。Anyway， 個重點係用心，即係除咗係你表面上嘅意思咧，就代表係警戒或者係提防咁解。而佢哋咧以前嗰啲人咧，即係可能嗰啲保鏢咧，就真係可能揸住碌棍咁樣就可以保護住啲嘢啦。咁變咗做用心棒，就代表保鏢啦。Anyway。咁我哋對比三個角色，嗱，今日呢一套戲嘅主角就係阿成月啦。佢而家嗰個身份其實都唔算係刀衛嘅，所以其實亂咁嗌刀衛都錯，佢係捉刀人。OK， 跟住另外啦，阿座頭市佢不論係以前嗰個啦，或者最新嗰個咧，佢都叫阿市，即係 Ichi 嘅。咁用心棒嗰個即係個保鏢咧，就係呢一個嘅山田三十郎啦。咁你問我其實呢一班人咧，如果呼應今晚我哋呢個主題叫目中無人咧，其實點樣可以比較咧？嗱，你問我其實目中無人喺呢套電影當中，咁當然呢個戲名梗係唔會係負面，就話你好串啊，或者你好不可一世，或者你睇唔起人咁樣嗰啲嘢啦。我會覺得佢目中無人係冇咩人咧。如果大家有睇第一集咧，佢要對抗嗰個係羽民家族。如果大家熟悉呢個歷史，一定聽過一個好勁嘅人叫羽民化及啦。羽民化及就係令到隋朝滅亡嘅嗰個人嚟㗎嘛。但係羽民化及三兄弟係好勁，勁到咩地步咧？佢第三個細佬同父異母嘅，叫羽民氏及。大家聽過玄武門之變咧？
李世民做咗啲嘢啦，就做咗皇帝啦，丞相就係宇文士及，甚至乎有人講話玄武門之變背後係宇文家族煽動李世民去做添，所以唔係點解個丞相俾宇文士及去做啊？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今次佢仲勁啦，係姓李嘅呢間國，咁唐朝姓李喎，真即係所以我覺得就係佢暗示佢目中無人咧，就係、我唔會理呢一班你當權嘅，即係你呢一班佢覺得就算你係幾咁高貴嗰啲，我都唔理你。佢眼中係有其他人嘅，你留意下佢係好關心弱勢嗰班嘅。咁兩集都係咁，上集佢係救一個無端端俾宇文家殺害咗老公同埋阿哥嘅一個孤苦嘅女仔啦。咁今集就係一個阿張小瑜啦，即係佢係目中無人，佢係冇咩咧？佢係唔會懼怕你嗰班最有權勢嘅人。咁跟住啦，我哋睇翻一張相係第一集。今集佢係救阿張小瑜啦。上集佢就係救呢一個，就係一個釀酒嘅一個女仔，突然間飛來橫禍，仲要係結婚嗰日，俾宇文家族過嚟殺咗佢阿哥，殺埋老公咁樣，即係一結婚未洞房就做呢一個寡婦咁樣，所以佢就諗住係要去洛陽報仇咁樣，佢係護送佢去洛陽嗰度嘅，所以咪保鏢咯。所以點解我會用心棒嚟去比喻佢啦？咁今集啦，仲要其實佢係有勇有謀喎。咁其實呢一集咧，你問我咧，我覺得最後嗰場大戰咧，點解啲衰人唔射箭嘅？第一集裏邊姓宇文嗰個奸角射箭高手嚟㗎，雖然係一個廢柴，但係射箭佢近身搏擊就唔掂，但係遠距離射箭好勁嘅。上次仲要嗰個都幾靚仔，所以呢套戲裏邊逢親係靚仔都係奸角嚟嘅，即係佢都算有勇有謀，但係更重要係咩咧？佢敢作敢為，即係佢上集咧，其實佢殺完人之後咧，佢點解要銷聲匿跡咧？其實佢係唔可以返長安咯，所以都其實佢應該係要死嘅，所以今集終於要死咯，因為佢孭咗好多條罪㗎。所以你問我其實今次呢一套電影咧，其實我覺得我係中意嘅。即係如果大家係中意呢一集咧，我更加建議大家可以上愛奇藝或者揾你嘅方法去睇埋第一集。第一集唔長嘅，第一集得70零分鐘嘅，打鬥更加勁嘅。同埋咧就，我覺得今集咧有少少弱化咗佢嘅能力嘅。第一集咧，佢第一幕喺落住雨咧，佢好似成個夜魔俠咁樣咧，佢係 feel 到隔離嗰兩個人，前面幾多個人咁樣嗰啲。所以咧第一集咧係比呢一集更加爽，但係如果你係想睇一個人性化啲，同埋睇一啲更加可以感動到你嘅劇情咧，呢集係更加多嘅。咁所以啦，我簡短嘅分享啦，其實就係你要明白佢係一個曾經都係一個官，仲要去到五品官。咁其實佢而家你見佢點解要做啲咁低微嘅工作？其實可能都係經過嗰場大戰，佢覺得自己有愧於其他死咗嘅同僚。咁所以其實佢上集係有少少好似呢一個折磨自己，甚至放棄咗自己。咁呢一集我覺得佢點解佢不斷係要想度化嗰個張小瑜嗰個小妹妹咧？其實有少少係贖罪。咁呢一集就終於，其實我覺得兩集夾埋一齊睇咧係更加完整嘅。咁所以啦，今日咧有少少結論咧，就係我哋都要講㗎啦。呢套電影咁其實背後都係要指歌為舞先至係合之大義嘅。而我哋嘗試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翻呢一個戲名嘅咧，就係佢因為佢嘅俠義精神，令到佢眼裏邊佢冇，即係佢唔怕你哋呢班當權嘅，所以佢可以為咗公義嚟去做一切嘅犧牲咁樣。OK， 雖然 overrun 咗少少，係咪我哋而家有 Q&A 嘅時間咧？係差唔多啦。咁咧，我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叫何故火鍋館啊，即係唔係一間真實嘅火鍋館，係我自己嘅 Facebook 個 fan page 嚟嘅呢啲。因為我好中意打邊爐。我今次有啲人就話：喂，你要與時並進喎。我係有 IG 嘅，係啦，我係有 IG 嘅。但係咧，因為我英文名叫 Keith，因為我中意打邊爐，所以都係 Keith 打邊爐。
OK， 有興趣都可以上去我 IG 大家傾下偈，不過多數都係 Facebook 嗰度多嘅。咁啊，多謝各位。OK， 我哋咪有個朋友有分享或者係啊。其實冇問題都唔緊要嘅，但係如果你覺得有啲分享或者都可以試下大家一齊傾下偈咁樣。好，呢一位。其實近年多唔多呢類型嘅電影睇？你講喺內地嗰度？香港有啊，香港有一套叫《九龍城寨》啊，呢套橫掃好多地方啦。唔係內地係好多，不過咧未必係上戲院，尤其是佢哋呢一類咧會係多數放喺串流平台嗰度，因為咧佢哋點解會拍呢一套咧？其實第一集唔係愛奇藝俾錢嘅，第一集係佢自己揞荷包出嚟拍嘅。應該咁講，你留意下幾間公司，其實呢一間公司背後呢個快馬呢個係背後喺天津嘅。天津有幾間公司係好，嗰班老細全部都係睇港產片長大，好中意呢個香港動作片。係啊，之前有一套叫《師傅》，都係天津嗰邊拍嘅，好正。所以你反而可能如果你中意睇呢一類咧，你上愛奇藝咧應該有唔少嘅選擇嘅咁啫。好，仲有其他朋友？呢位，我想問下咧，即係睇起上嚟都好似都幾日本 feel 嘅，即係有時你都提咗出嚟啦，又大紫紅狼啦，又用心版又座頭市啦，咁我想問個導演咧，會唔會又係師承或者日本某啲名導演啊之類咁？個導演咧姓楊嘅，楊炳佳，亦都係嗰間公司嘅藝術總監嚟嘅。咁佢就應該冇喺日本學過，但係咧佢就我哋呢一代，佢睇好多港產片嘅都係。咁咧個美術嗰啲可能我幫你 check 翻先。反而個武術指導咧叫秦鵬飛。秦鵬飛呢一個係近年你留意下佢嗰啲武打嗰啲係又係得嘅，講真，亦都唔關日本事。反而咧其實而家我可以講翻日本而家阿 Kenji さん啊，即係呢個九龍城寨嘅嗰位武術指導啦，佢而家做埋導演添㗎，有一套叫《眼火爆》，遲啲有一套火遮眼 ，sorry 係啊，火遮眼。而佢係反而阿 Kenji さん係師承甄子丹嘅，係啊。咁其實反而阿謝苗佢本身自己都識打㗎，佢原本其實即係諗住係童星。跟住就直接拍戲就算㗎啦。係啊，李連杰同佢講話你唔得㗎喎，你要讀書喎。所以佢係停咗10年。我唔知嗰10年佢係咪真係好似江湖傳聞話阿李連杰幫佢俾學費定點樣啦？佢係真係佢應該係中學定係佢好似冇讀大學，佢中學畢業之後跟住先出翻嚟拍戲。所以咧，如果你話謝苗的話咧，佢啲打咧應該可能就真係有少少師承咗李連杰啦。我想問下咧，我睇到嗰啲 poster 咧，6月嗰陣時已經上㗎，呢出戲啊。嗰個唔係，嗰個其實咧，應該咁講，你話我抄翻啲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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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6月端午佢寫住。其實嗰個因為佢串流平台啊。其實而家呢套戲咧，佢應該係22年就上第一集喺戲院，跟住咧就喺24年嘅6月。就串流平台嗰度上翻第一集，跟住就24年嘅12月就上第2集。佢有冇喺大戲院嗰度上過咧？第2集係未，第一集有，亦都係因為佢受歡迎，所以愛奇藝先至買咗個版權，一齊去再創作落去，即係再加埋一個叫《捉刀人》嘅外傳。係啊，所以如果你頭先見到話6月咧，嗰啲係。喺愛奇藝6月開始串流平台睇翻第一集，跟住就12月睇第2集，跟住同步好似今年初就睇個外傳《捉刀人》咁樣。
即係冇喺大，我想了解個票房點樣咧？佢受唔受歡迎咧？佢第二集真係冇上戲院啊！冇上戲院。係啊，冇上戲院，所以呢一個暫時我冇數據，但係第一集係 O K 嘅，第一集係受歡迎，所以先至衍生咗愛奇藝買斷咗佢，跟住嚟去再喺個串流平台嗰度做大佢咯。即係我可能孤陋寡聞咧，即係對於串流平台我唔係好熟悉。咁而家係咪國內係咪真係好流行啲串流平台咧？特別為串流平台要拍片嘅，其實幫咗佢嘅。佢咪等於好似 Netflix 啊，或者係呢個 Disney Plus 咁樣啊。外國美國 Netflix 係啊，咁樣咪因為始終因為疫情嗰陣時咧，大家都習慣咗喺屋企出唔到嘅戲院，咁、所以變咗喺手機或者喺電腦嗰度睇咧，係一個趨勢嚟嘅。同埋就係內地咧，因為始終個幅員咁廣咧，佢係更加即係你發覺咧，你睇內地嘅電影咧，其實你明顯分到啊呢一個應該係上海拍嘅，因為嗰啲係啲小資背景嘅，啊呢個應該係北京拍嘅，因為啲紅裝啲。但係咧，如果你個文化差異咧，你以前要排戲院係好辛苦。哇！而家透過網上平台咧，你就算我喺深圳都可以睇到北京嘅嘢，咁呢個好方便，因為文化嚟㗎啦。咁即係其實係好事嚟嘅，即係咁嗰個興旺啊，嗰個市道更加興旺，嗰個電影事更加興旺，係咪先？其實你應該開心添啊，因為在座咧應該係算係第一批可以係算喺大銀幕嗰度睇到呢一集嘅，因為呢一集應該真係我數據上喺內地係冇上過戲院，一開始就係喺愛奇藝嗰度。咁所以其實大家在座都算係一個可以喺大銀幕，唔係好似我咁樣喺個電腦嗰度睇咁辛苦咁樣，所以其實好啊，真係呢啲。好事，非常好事。我最後一個問題啫，就係如果呢啲咁嘅串流平台放喺大戲院會收幾多錢咧？嗱，收幾多票房咧？你估計？譬如呢出目中無人。喂，呢一個咧其實有三，係嗱，應該話你其實一套戲你上映嗰陣時嘅票房預測咧，我哋會用3樣嘢嚟去計嘅。第一個當然要睇下你擺個咩檔期啦。如果你擺個普通檔期，咪擺個好大嘅檔期咧，咁其實會大家消費意欲唔同啊嘛。但係調翻轉喎，要睇下你嘅對手係咩嘢喎。如果突然間你有套好大嘅大片咁樣，好似之前嗰一期。有731或者係有其他南京照相館，佢係個排片率喺內地可能去到30-40% 的話咧，咁你其他嗰啲細啲嘅製作咁就難搞㗎啦已經，所以唔可以一概而論嘅，即係你話用翻呢一個嘅 scale 咧，隨時可能過億㗎啦。即係如果你票房，但係當然記住啊，呢一個係睇係真係你上映嗰刻就知道啦，我哋就唔識㗎。唔係咁呢一個，所以請教你。唔係我呢個都係每一次都唔同嘅，希望我嘅分享可以俾到啲方向大家去思考咯，係啦。OK， 係咪夠時間啊？可以問多一好啊好啊好啊，呢位啊。啱嘅，你講得啱，我明白。唔好意思，我唔記得咗啊。何故先生話，如果要睇你 Facebook 咧，要咩打邊爐啊？嗰個叫做何故火鍋館啊。何故火鍋館。係啊係啊。咁同埋我想知道點解你可以咁叻，知道咁多嘢？你做一個影後評咧，你要花咗幾多時間？例如好似今次嘅電影咁。其實就好彩，因為我咧咁多年嚟咧，我有個習慣咧，我為咗寫小説咧，我好中意睇一啲唔同嘅資訊，我就會自己 keep 低。咁唐朝係一個我有個好有興趣嘅年代啊！如果話我研究唐朝咧，都超過10零20年㗎啦已經。係啊，真係，因為我之前我出過本書係講孔子，跟住我出過本書講三國。其實我一直係想寫唐嘅。我諗其實有個啟蒙，因為我睇完黃易嘅《大唐雙龍傳》，咁我同我阿爸講，喂，好多嘢都，跟住我阿爸去個咯，你冇得接近真實㗎啦。係咁，我成日都諗係咪可以接近真實，而又可以寫到一啲劇情出嚟咧？同埋加上我近年研究呢一個飲食文化，喂，其實唐朝係好重要嘅對成個中國嚟講，因為如果我哋計咧，唐朝都算外族㗎啦。李淵嗰時太原留守啊嘛，如果喺狹義嘅我哋漢人嘅思考模式的話，其實佢都算外族。咁當然我哋啲南蠻都唔係呢一個漢人啦。anyway， 就係喺唐朝嗰時，佢將好多外地即係或者係嗰啲叫番邦嘅嘢
帶咗落嚟，好似花椒，因為我中意打邊爐啊嘛。花椒係由唐朝開始，胡椒就明朝，所以兩者係唔同嘅。你發覺去到用胡或者係番嗰啲咧，就後期啲嘅，早期啲咧，因為佢都未有個概念啊。即係諗下，其實原來如果你姓李嘅嗰家人，你以前都根本唔當佢，所以其實安祿山啊、史思明嗰啲全部，你等於就係外族㗎啦。宇文化及嗰啲其實原本佢係匈奴，後尾過咗底俾鮮卑咁解啫嘛。但係而家其實喺中國版圖當中，佢都有一份子。所以你話你回應呢個問題先啦，即係我當然即係大會安排我去分享，因為我都真係對唐朝係有啲啲嘅了解，同埋因為我第一集我係中意嘅，所以啊，你話用咗幾耐啊？用咗10零年時間嚟準備，係啦，希望今日我嘅分享可以俾大家認識多啲個故事背後啦，同埋都可以了解多啲關於中國內地電影嘅發展啦。係啦，多謝各位。